今日我哋整香菇滑雞荷葉飯。我哋第一步就切咗啲雞先，我哋切正方形一嚿一嚿。咁樣好唔好？好啊，我哋豉油、糖、蠔油同紹興酒。好，倒晒佢先。哇，好 soft， Slime 有啲似 slime。唉，唔記得買臘腸潤腸。哎呀，我中意食臘腸。如果有臘腸潤腸仲好食啊！乾同濕嘅荷葉我哋都係要用滾水去煮一煮嘅。點樣知道佢夠熱啊？加咗油之後彈啲水落去，佢一彈就夠熱啦。跟住我哋炒飯。Yes。我就中意用新鮮飯。我中意用隔夜飯。你落鹽糖定你會落豉油㗎？我中意用呢個魚露。我哋落啲薑絲。Yes。唔食得都睇得。最好就係睇得又食得。你又啱。我哋整佢20分鐘。你覺得個飯會唔會太濕啊？我覺得 OK 喎。嗰個味道係爭少少嘅。首先執個嘢先。哇！仆街！唉，實當冇朋友啊，真係。煲咗佢先執到。冇事發生過，我哋 rewind。好，繼續啦。繼續。我哋3隻雞蛋。執到啊！唔執到，唔執到，唔執到。